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瑩啊。咁我哋嚟翻個 Get Ready With Me 先。咁前排咧有個粉絲佢就問我啦，我準備要搬嚟香港啦，有啲乜嘢咧係需要適應嘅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當時咧就答咗佢，其實都係兩樣嘢嘅啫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關於我哋嘅語言啦，第二咧就係我哋超級無敵快嘅節奏啦。咁所以今期咧就嚟翻個粉絲嘅回答啦，講一講我哋香港人呢個高效率同埋飛快嘅節奏。首先咧，第一個咧就大家都會見到噶啦，香港人咧都係超級無敵大壓力嘅，因為咧我哋呢邊啦，物價高啦，樓價又高啦，工作壓力又大啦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時間，就係金錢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講服務態度呢度啦。咁我明嘅，我知大家咧都會話香港人嘅服務態度唔好啦，但係咧喺呢度咧，我想同大家講講香港人嘅一個快餐嘅文化。特別咧就係喺茶餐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所有人咧要求嘅咧就係快靚正，我哋咧係唔要求任何服務㗎。咁所以咧我哋入到去嘅目的咧只有一個㗎啦，就係想佢快啲上餐啦。食完咧我哋都識做嘅就會走㗎啦。同樣地啦，茶餐廳嗰啲夥計啦，佢哋嗌嘢食嘅時候咧，都會寫嗰啲紙仔嘅，咁大家都會見到佢入面有啲短語啊或者縮寫，都係為咗快啲幫我哋上餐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香港人咧已經慣咗呢一個咁樣嘅模式㗎啦。咁咧，但係有一樣嘢我想講講咧，如果佢係嗰啲貴少少嘅餐廳入面咧，發生啲咁嘅事咧，我都明白。我明白大家會唔中意嘅。仲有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？香港人咧好中意講嘅一句説話咧，就係唔使急，最緊要快。呢一句説話咧係好搞笑嘅，同時咧又好矛盾嘅。咁上個禮拜啦，我去郵局嘅時候咧，係要攞個身份證出嚟去攞啲物品㗎嘛，係咪先？揾唔到，同個郵差叔叔講話，唔好意思，我未揾到。佢真係同我講話唔使急，最緊要快。可想而知咧，快咧喺我哋香港人嘅生活入面咧，就係我哋嘅全部。同埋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件都幾有趣嘅事啦，就係喺我同事身上聽翻嚟嘅。我第一次去杭州做直播嘅時候咧，佢同我講話，美瑩啊，每一個過嚟嘅博主咧，起碼咧都會同大家可能寒暄一陣，跟住先至開始做嘢嘅。我咧基本上咧就同大家 say 咗 hi 之後就完啦，直接開始做嘢。佢就覺得幾搞笑喎，你唔會諗住再講多幾句嘅咩？咁但係咧喺我嘅字典入面咧，我快啦，我有效率咧，其實咧對於成條 team 都好嘅。大家咧都想早啲收工噶嘛，係嘛？多餘嘅説話咧，我係咁嘅，可以唔講啦，我就唔講噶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睇過蔡瀾講咧都幾得意嘅，就係話咧呢個世界上面嘅交通燈咧，冇一個咧係轉得快過香港，包括電梯入面嘅嗰個關門嗰個掣咧，係最快俾人撳到咧，好模糊㗎。我仲記得嗰陣時咧，我喺英國留學嘅時候啦，同我個 roommate 去 supermarket 啦，然之後咧無啦啦佢同我講，佢話 Hold on, slow down a bit, I kind of feel like you're racing。但係其實咧講真，我嗰陣時心入面咧想同佢講係 We are racing with time 啊，知唔知道？不如你俾媽媽做嘢好唔好？媽媽要做嘢，媽媽同緊佢哋傾偈喎。你俾我做嘢啦！啱啱嚟到香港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覺得咧呢度嘅快節奏咧，令到成個人咧係好有壓迫感㗎。但係相信我，當你嚟到呢度咧，真係了解咗香港嘅文化同埋呢度嘅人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所有嘢咧都 make sense 啦。所以咧，歡迎大家多啲嚟體驗呢一個咁快節奏嘅香港。我哋下個 video 再見。大家記得唔使急，最緊要快。拜拜。